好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呢一個啟德呢一個位置，睇下個景好靚喎嚇。啲客咧會買咗好靚嘅天線板嘅，咁而家佢個客就買咗呢一隻叫做天線板，係呢一隻品牌。咁呢隻品牌嘅天線板咧係有啲咩好處同埋唔好處咧？咁好處咧就係簡單，好容易安裝，但係唔好處咧就好容易就係中伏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呢一個天線板，佢嗰個底同埋主軸呢個位置，好容易呢就係形成一個叫做短路嘅嚇。點解短路呢？咁一般呢，嗱，我哋個地網就裝喺呢一個鐵呢個位置啦，係咪？咁主軸呢，我哋就用呢一個螺絲呢就扭緊佢啊嘛。呢個屬於都係唔係好標準嘅做法，但係佢就簡單嚇。一般專業嘅係都唔會選擇呢一種板，因為佢冇辦法，佢名牌子面板靚美觀，好多客都好中意，因為佢有個框遮住啲螺絲。咁好啦，咁講翻呢個線點樣駁嗱？咁我哋好容易會中伏，就係因為你去裝呢條線嗰陣時。咁你梗係穿過去，係咪？咁如果穿過去之後咧，呢度就扭埋佢啦。好容易咧個地網咧就揩到主軸呢一個位。嗱，你一穿咗過去之後咧，你嘅主軸可以玩。嗱，你有兩個方法去做呢個，攞開呢條嘢先。佢兩個方法去做呢條嘢，一係咧你開呢個位咧。開長啲，嗱，而家咁樣咧，佢如果咁樣做咧，佢要扭埋咁粒螺絲咧，咁我哋度一度個位嚇，咁你穿埋去呢個位置，扭埋粒螺絲，咁佢你見唔見到嗰個底呢個位啊？佢就會揩到落去主軸呢一個點嗰度。去主軸嗱，好多時我哋裝修師傅佢本身咧，佢冇嗰個叫做天線儀器啊。佢整好咗之後，佢又唔會話帶架電視機過嚟去測試噶嘛嚇。咁啊，佢就收工啦。咁到個客收貨嗰陣時，喂，點解睇唔到電視嘅？咁又要叫個師傅過嚟跟啦。個師傅唔知咩事喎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安咗個主軸之後。好容易呢個位咧就揩到個主軸啦。佢冇儀器咧，佢就唔知道究竟裝完之後輸出嗰個dB 信號有幾多嚇。好啦，咁如果遇到呢啲面板咧，我教大家點樣可以做到萬無一失，收貨會比較好啲咧，或者係你叫夥計做，你叫工人做，如果做到一個程序咧。減少咗日後翻修嘅機會，亦都減少咗到時收貨揾翻你師傅上去睇。你諗下，一個師傅人工好高噶嘛，到時個客一定叫你去執漏。喂，天線唔得喎，一係你又揾師傅過嚟跟，一係你自己揾師傅過去。喂，邊個裝翻嚇？咁我就有一個小嘅方法，就係好簡單嘅啫，整一條電線膠布長嘅。將佢記住係要好長嘅嚇，係要好長。呢度咁就 OK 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做到呢個位置，因為呢條線短啊，盡量慳線啊。好啦，咁一般咧，盡量將呢個地網。唔好超過呢個箍嚇，因為一超過呢個箍咧，就揩到嗰個底板。當然啦，我而家做咗一個工序咧，就係將個電線膠布跨住佢，做咗個轉嘅效果，咁就唔會掂到嗰個下邊嗰塊底板噶啦。就呢隻底板係需要係咁樣做，咁可以減少嗰個主軸揩到嗰個底呢一個情況嚇。咁
雙重保險唔好超過呢個 code， 一定要加塊膠紙，咁就唔會第時翻手機會就會少㗎啦。好，裝完之後，我哋再睇睇個信號。個信號有77個 dB， 咁就係最 OK 㗎啦嚇。正常合乎規格，高出少少仲更加好啲添。